晒就得啦。你嗰邊？老爺，你平時都夠串，我今日要你冇仔送終。你走先啦，我哋掩護你。咁走啦，走啦，快啲走啦！哦，叫人去追，你哋快啲追，一個都唔好放過。係。你嘅計劃真係好。快啲幫手拖阿媽啊！你。老爺食飯啦，得啦。嗱，用呢隻蘿蔔煎蛋就唔會鹹，味道又香，你試下知㗎啦。係噃，仲捉你唔到，又打貓啦。好熟唔打貓，邊有咁肥啫？嚟，bắt佢。阿欣啊，放隻鑊過嚟。睇下咩嚟先？以羅果子鹽蒸排骨。唉，你揦過晒人哋仲使食嘅？見你就嚟真係捱薯仔，整翻兩味好餸你食下，好味咧？好味啊！喂，仲有啲咩餸添啊？招牌菜啦，
又係招牌菜？我有好多個招牌噶嘛。老五啊，食多啲啦，去到英國要捱薯仔噶啦。唔該，媽咪。嚟，嗱，夠啦，媽咪。聰仔，嗯，你諗住讀邊科啊？我諗住讀醫科。有見地喎，計我話最好讀婦科添啊，因為好多靚女貼埋錢俾你睇啊嘛。啊，正鹹蟲嚟噶，計我話咧最好讀法律。如果有人唔順超咧，我就丙佢一鑊。再話知下做嘅咧，你就俾封律師信佢攤下。你哋都冇離大志嘅。我話最好就數學，最緊要係識計翻條神仙欖。到時啊，成個馬場搬翻嚟都得啦。聰仔啊，唔好聽你二哥亂講，俾心機讀書啊。計我話咧，讀邊科冇問題，最緊要係讀到書。如果唔係帶唔到四方帽，帶個鬼妹翻嚟啊！阿爸阿媽到時咪要補習英文。四哥，你放心啦，我讀完醫科翻嚟，第一件事要醫翻好媽咪嘅腎病。媽咪嗬？難嘅。哦，咁你係偏心啦。點解？阿爸啲痔瘡你唔使醫啊？食緊飯嘅咩？老公，呢件衫做咩？哦，梗係頭先同舅父去卜金牙城啲粉檔嗰陣整爛㗎啦。頭先舅父幾犀利啊！嚇，嗰班友都算夠僵啦，居然還拖啊，知唔知啊？不過咁好彩舅父夠勇，一個打9個，冇一個埋到佢身啊！舅父啊！啊，好啦好啦，冇事啦冇事啦，食飯啦食飯啦。老爺，我夾個雞俾你啊。老婆，雞尾咧。啊，係喎，我夾過一嚿俾你。嚟，我把啲送俾你。三姐啊，你準備啲茶入去書房啦，老爺一陣要傾偈啊。哦。哎呀！咁啊！先啲啲布板哦，喺呢度啊，唔該。幾位靚女？乜你咁噶經理？賤格咁都抽水，你咪好彩咯，淨係抽後邊，我連上面都俾佢抽過啊！咩事啊？嗰個老大，阿兩單嘢漏咗風，啲鬼劉幫我要坐死佢。阿緊，你放心啦，呢件事我唔會令你難做嘅。我應承過阿倫嘅死鬼老豆照顧佢，所以無論點困難，我都一定要保住佢。我如果唔係咁做，點對得住20幾年嘅兄弟？啊，係啊，老大，我都諗住退咗休之後揾間小食店搞下。啊？你要退休啦咩？係啊，都差唔多收皮噶啦。想唔認老都唔得，睇住你當差，睇住你升柴，而家又睇住你退休。拜拜，阿爸。啊，係啊，或者你哋油麻地白加士街嗰檔粥館咧，嗰棟大廈好多人投訴話好嘈啊，你得閒揾人去睇下啦。如果唔係唔掂嘅。好，好啊，拜拜。有咗老臉之後，阿緊嘅入息都少咗。阿爸，就算冇老臉，佢都唔方正得多啦。
佢份人對兄弟又夠義氣又疏爽，咁你咪幫下佢咯，揾間旺啲嘅小食店俾佢做。得啦，我識做嘅啦。華仔，開始啦。啊！而家我哋研究下點樣令我哋啲正行生意全面企業化。使乜研究啊？接埋佢啦，橫掂我哋撈慣偏門嘅。係啫。係啦，撈正行又要睇伙計面色，又要睇客仔面色，好難做噶。做正行係咁噶啦。傻嘅，我工廠批衫啊，照足佢 design 做噶，仲未粒樓咋嘛？班鬼佬係都唔收貨，話要退貨喎，我幾興啊！如果唔係你阻住我，實頂佢一鑊噶。哼！你太魯莽啦！我哋而家做緊正行生意，梗係用翻正行規矩。就算有咩唔妥，都要喺法律上解決，唔係好似以前咁講打講殺嘅。點解我叫聰仔喺英國讀醫呢？就係要話俾人聽，我哋農家除咗靠雙手打人之外，仲可以靠雙手救人。而家嘅社會唔同以前，我都希望你哋以後能夠堂堂正正咁見人。姐夫啊，咁我哋咪需要一段時間？冇錯，我已經決定用2年時間去清啲淤血。金華城單嘢點啊？我已經搏晒嗰啲粉檔噶啦。我唔係問你，華仔，你講。阿倫哥已經買起咗金華城，大哥又掃晒佢啲粉檔，仲將啲毒品燒晒。我睇佢啲僆都唔夠膽出嚟搞。做得好，你都做得好。阿葉，貨櫃碼頭工人罷工單嘢搞掂未啊？未啊，梗係未啦。哼，成日掛住跑馬經、蒲賭場。嗱，如果再搞唔掂呢單嘢呢，我就將碼頭交埋俾你舅父打理，以後唔使你再掂農家啲生意。冇事啦，翻出去啦。我出去啦。唔該，舅父。華仔，阿倫點啊？哦，我安排咗佢今晚離開香港，冇事嘅。阿秀，啲差佬及得阿倫好緊咧，小心啲啊！我知，我搭通晒天地線噶啦，唔會有事嘅。咁最好咧 ，passport 同現金都要同佢準備埋啊！知道嘛？仲有啊，話俾外邊聽，阿葉以後欠人嘅數呢，我哋農家一概唔負責。阿爸，二哥佢係要咁趕住個衰仔，佢先有得救嘅。啲錢同埋證件喺晒個袋度。你過到去，阿爸會陸續寄錢俾你。阿爸對我都算係咁。其實你今次走，我哋全家都唔捨得你。傻啦，台灣同香港隔冇幾遠啫嘛。我走咗之後，阿爸就靠晒你幾兄弟。阿爸，阿爸。舅父，阿爸，修哥，呢個我同阿媽送俾你嘅。多謝阿爸，你同阿媽對我真好。阿倫，你雖然唔係姓龍，但係我一直都當你係我親生仔一樣嘅。你今次過到台灣，如果有啲咩適合嘅，就揾啲嘢搞下啦。有機會就喺嗰邊落地生根啦。阿爸，你放心，呢啲嘢我識做，我會將我哋農家嘅勢力伸展到嗰邊，打響我哋農家嘅招牌。阿倫，偏門你唔好做啦。你睇下我，撈咗幾10年，咪一樣，想食一啖安樂茶飯都唔得。而家想留你喺身邊都留唔住，仲要你去台灣避，唔通呢種生活仲唔厭咩？金牙城係最後一單，不過阿爸，咁倫哥，你放心啦，香港仲有我哋幾兄弟喺度噶嘛，係咪？後生仔
爽快啲，去啦！行啦。金雅城單嘢，我警告過佢，但係佢唔聽，所以我冇開會就執行加翻。應哥，我哋叫得你做大佬，就絕對服從你。而且金雅城嗰單嘢，一早就唔將我哋幾個放在眼裏。呢啲都係佢大佬白狼縱壞嘅啫。佢班僆仔成日咿牙扮爪，連我哋嘅地盤都踩埋過嚟啊！邊個咁夠薑踩你地盤啊，老三？老二、老四、老二、老大、老大、老大，老二坐啦。老二，你要好好地管教你班僆仔至得啦。我班僆，幾聽話？老二，你條僆有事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過咗去菲律賓2個禮拜，班僆交俾金牙城睇住。如果係有事嘅，佢實會話俾我知嘅。而家就係金牙城有事啊！有咩事啊？佢走粉，衰仔，教佢即刻 call 佢翻嚟。老二，我已經幫你清理門戶啦。咩話？你估你個個馬仔都咁聽你話咩？就算係啊，都唔使你哋插手。呢啲係我嘅家事，係4大家族嘅事。我哋4個人曾經發過誓，只准撈偏，唔准販毒，否則家法處置。我係老大，呢件事當然係由我執行啦。咁你都唔使話殺就殺，應該俾翻幾分面我，等我翻嚟啊！我揾過你啊，但係揾唔到噃。而家死無對證，你話咩都得噶啦！我點知你哋係咪夾埋嚟屈我噶？老二，講嘢有啲分寸好喎。分寸？而家分明串我就真。呢單嘢我一定要查清楚。如果真係有人屈我，我最多爆大鑊嘅啫。哎呀，老二唔使咁勞氣啊！我哋又冇人話你走粉啊！你哋把口冇講啫，但係你哋個心係咁老諗。二，你唔好打橫嚟講喎。我係打橫嚟講噶啦，你唔啱聽就拆檔啦。得佢，聽日交翻4大家族條數出嚟，以後各行各路，我哋走。老二，老二啊，老二啊，老二啊！龍英個仆街想吞埋我落肚，當我白狼係豬油渣，條氣越諗越唔順。家駒，我打個長途電話叫阿取翻嚟。家駒，啊，大佬，你做咩啊？冇嘢啊，咩事啊？同我 call 阿取翻嚟，叫佢查下金牙城單嘢係堅定流嘅。知道啊。大佬啊，我有啲事落車先啊。嗯。阿彪，停停，俾我落啊！秀哥，你翻轉頭做咩？我想揾老大傾下。揾老大？等等啊！姐夫啊，阿區嚟揾你喎。叫佢入嚟啊！區，叫你入去啊！老大，咩事？我錯啦，老大，你要救下我。我身為4大家族嘅會計，呢條數都保唔住。我唔見咗500幾萬，白大哥叫我聽日交翻條數出嚟，但係我又交唔出。老大，你責罰我，你責罰我啦！呢件係4大家族嘅事，你交唔出條數，我哋會開會決定點樣處置你。唔好啊，老大，我唔想死住，我好驚啊！嗰筆錢真係唔係我落格嘅。
條數喺邊度唔見咗，我未查到。如果我係出蠱惑嘅，我就唔敢翻嚟見你啦，老大。我老母幾十歲，而家仲病咗添。如果我死咗，就冇人理佢噶啦。阿區，我都算睇住你大，你個人點，我好清楚嘅。姑勿論啲錢係咪你落更，我都唔想你死嘅。後生仔邊個冇錯呢？最緊要就係翻得轉頭。嗱，我俾2個禮拜時間你查清楚呢條數。記住啊，做人最緊要就係公公道道。知道啦，老大，我會盡快搞掂條數。除啦，係。多謝老大，多謝老大。誒，阿貴，阿徐，呢次大鑊啦！有咩事翻先講。阿徐，區哥，徐生翻嚟啦，幫徐生擺好啲㗎。哦。阿威啊，攞2罐啤酒出嚟。哦。睇下廚房有咩食，攞啲出嚟。好啊。點啊？大嗱嗱500幾粒，下個禮拜點交數啊？金華城啲粉又俾農家掃晒，連渣都冇埋。條老嘢話下個禮拜交唔到條數出嚟，就開會處置我哋啊！唔係我哋，係你啫。咩話？你冇份㗎？你使前頭，我使前尾咋？你咁勞嘈做乜嘢啫？嗱，趁住龍老大同柏郎唔妥，我哋乘機擺2條老柴上台，咁咪掂啦。點擺喎？梗係用腦啦，唔通用你個囉柚咩？係啊，我個腦淨係要嚟大便咋，用你個腦啊！有冇煙仔啊？閂埋道門先。陳生，跟唔跟啊？好，跟你7萬。開嚟見我，煙狗肚劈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我3條碟啊！真係遠㗎。龍生，阿徐生有啲事想揾你過去傾下。乜咁掃興㗎？好日都唔贏次錢。Amy 啊，醒你嘅，多謝。同我 cash 咗佢。好啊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第日再玩過啊。阿徐，有冇搞錯啊？我好耐冇贏過啦，係今晚先贏翻次咋？你係叫我入嚟？恭喜你喎！我哋開檔咁耐，你終於贏翻次，一共贏幾多啊？40皮啫，咪當標份會仔。啱啦，扣咗嗰40萬，你仲爭我哋300幾萬，打算幾時還啊？阿區，你咁即係信我農家業唔過啫？唔係我信你唔過，係你老豆信你唔過啫。佢喺出邊放晒風，話明唔負責呢啲數嘅。況且白狼又同你老豆唔妥，呢個檔口係佢嘅，佢發晒爛渣，要追你數啊！你放心啦，我老豆唔負責，我負責。你負責？你點負責啊？你老豆1個月俾幾錢你使啊？起碼幾皮嘢啊？幾皮？入油都未夠啦！阿葉，我哋係咪兄弟先？係啊。你想唔想聽我講句真心說話？你講。農家個個仔喺出邊都咁巴閉，而你呢就周身唔掂，連幾皮嘢都冇人信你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你係農家個神主牌啫，平時連烏蠅都唔多隻嬲下，初1、15就裝住香，
分個貨櫃碼頭俾你，就係要你托死一世。我有條財路想彈俾你，我遲下有批貨，想借你個貨櫃碼頭上岸，到時預埋你一份，轉下膊就可以劃晒條數。係咩貨先？梗係唔係胸圍底褲啦，係 cocaine 毒品呢味嘢我唔掂嘅。咁有性格點幫你啊？聽日搞掂條數佢。即係盲公相睇更嚟啫。呢件事俾我老豆知道，實劈死我啊！阿葉，你諗下，如果白狼向你老豆追數，你咪一樣死，橫又死，掂又死，不如搏一鋪。而且我哋三個唔講，又點會有人知啫？咁都係啫，唔好借啦！呢單嘢搞掂咗之後，我哋仲有大把世界嘅。到時啊，你有咗錢啦，喺啲兄弟面前講嘢都大聲啲啊嘛。阿區啊，佢贏咗嗰40萬，攞翻俾佢先。好啊，咁咪好咯。嗱，講明啊，一次過咋？一次就已經有排攤咧。嗱，我哋出去飲翻杯，預祝我哋成功啊！媽，你想真係英國讀書啫，唔使擔心。心機讀書啊，唔好亂咁。啊，咁多位唔該影張相啊！影相啊，影相。嚟，請企埋啊！好，我哋影咗張，唔該。影咗張。啊，放呢度。換火上。嗰邊唔好飲咁多汽水，唔好食咁多熱氣嘢，知唔知啊？我知啦，媽咪。夜晚要早啲瞓啊媽咪啊，我一定會醫好你個病嘅。乖啦。媽咪啊，我同你影張相啊。唔該。好啊。老細，係咪呢啲啊？係啊，攞上車。哦。誒，聰仔啊，記住，如果唐人街有人恰你咧，響我個朵，包你冇事。聰啊，唔好聽你大哥嗰啲打打殺殺啦，咁啦，嗰邊嗰啲鬼妹咧好正嘅，最緊要為國爭光啊！你唔好教壞細佬啊！誒，唔該，幫我哋影張相。好啊。老細，係得。哦。誒，兩位影張相啊 ？OK。聰仔，夠鐘啦，上機啦，上機。幫我照顧阿爸阿媽。得啦，我會。放心啦。順福啊，寫多啲信翻嚟啊！我會噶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大佬，你咁樣塞住條路，我點過啊？你都戇居嘅，咁多條路你都唔行，掉頭啦！阿成，炒啲粉俾大哥睇下。哦。大哥。真係自己走粉，阿徐，同我玩殘佢。老爺，老爺，幫少爺仔着衫。龍公館。老大，我係阿徐。
我哋等陣啊，老爺。邊個？阿翠揾你。我係龍英。老大，我係阿翠啊！我一翻嚟就發現你個仔阿葉就瞓，而家我哋幫你睇住佢，我哋希望你老人家出嚟教訓下佢。好，你想喺邊度啊？我坐完飛機好攰，唔想周圍去。如果你老人家唔介意嘅，後生仔爽快啲。咁就喺白大哥茶館你間木廠。幾點啊？今晚12點單堂。得啦，你放心啦。阿寶，叫晒班衰仔出嚟泳池。係，老爺。我講過好多次，我哋農家要退出黑道，以後唔再撈偏門。但係你哋當我發噏風，我哋4大家族發過誓，唔准販毒。阿葉而家連粉都走埋，我哋農家嘅聲譽俾你哋丟清啦。阿爸，我哋幾兄弟嘅性格你都知㗎。二哥佢雖然係爛賭，但我諗佢點都唔敢走份。係啊，爸，二哥份人我最清楚嘅，佢直腸直肚嘅。如果佢真係走粉嘅，到而家係應該好掂嘅，仲使乜攤大手板問我攞1、2千蚊喎？會唔會係白狼擺佢上台啊？係咯，阿爸，可能上次為咗金牙城單嘢，佢哋逼二哥走粉喎。係啊，爸，我即係刮班仆街出嚟。你哋唔使去，佢哋約我今晚12點查嗰2間木廠見。咁就啱啦！今晚我哋拖行友，叫佢哋交翻葉翻嚟。佢哋擺低葉上台，你哋去都冇用嘅。今晚我同舅父保叔去得啦，你哋留喺屋企，邊個都唔准去。阿爸咁。阿秀，你留喺度，唔使入去。肥寶陪我得啦。你小心啲喎，姐夫。嗯。大佬，龍老大嚟咗。老大，老大，好嘛，老三老四。見到老大嚟仲唔請老大坐？哼！龍老大，近來身體好嗎？總算托賴。哦，真係天冇眼。老二，你講乜嘢？一個喪心病狂、出賣兄弟、出賣兒女、走私販毒、為禍社會嘅老魔頭，竟然天都唔收你，你都算托賴啦！喂，喂乜嘢啊？我講得唔啱啊！老二，做人唔好太過分喎。啊，係噃，差啲唔記得老大你財雄勢大、身嬌肉貴唔扎得啊添。對唔住 ，sorry。你叫我嚟唔係叫我睇你做戲啊嘛？當然唔係啦，呢場戲啊，應該你做俾我睇先至啱。帶佢出嚟。係。我條靚走粉，你就私自執行家法。而家你個仔走粉，咁點先？而家你自己執行家法。阿爸，阿爸。
老爺，我冇事。呢一刀係我替個衰仔受嘅。我龍英出道以來，江湖上有邊個唔知道我哋龍家係唔走粉？我個仔雖然唔生性，但係俾個天佢做膽，佢都唔敢走粉。所以，我敢斷定，佢係俾人屈嘅。我希望你哋俾2日時間我，等我查清楚呢件事。到時我會帶埋個主謀同埋個衰仔翻嚟一齊執行家法。2日俾佢去美國嘆世界就真，你憑咩保證啊？就憑我龍英。安達，你恃住係老大包庇個仔啫嘛？你又有冇俾2日時間我條靚啊？分明係大細超，唔係大細超啊，係明恰啊！你講咩啊？你同我拉出去！出咩啊？你叫我出就出，我大哥咪好冇面？4大家族龍頭個位，你已經冇資格坐啦。我大哥坐就差唔多嗬。喂，龍英，你唔好太過分喎！可以，你都唔好太過分啊！呢個反骨仔，你記唔記得你跪喺我面前講過啲乜嘢？我講咩啊？我跪你咩啊？嘉偉，舅父，阿爸咧？你阿爸喺入邊啦。你居然留得佢一個人喺入邊，佢俾人用咗都唔知啊！嘉偉唔好啊，你阿爸叫冇入去噶。如果唔係我幫你隱瞞，你今日仲有命企喺度搞風搞雨，你個反骨仔！咩隱瞞啊？呢鑊嘢係想拖埋我落水嘅啫！小心喎，老爺！你個仆街！你喐我老豆！嘉偉，你做咩啊？阿爸，小心啊！做咩啊？你瀨嘢！冇事。你個冚家鏟！大少，阿寶，大少，停手啊！行開啦！大少，停手啊！大少，冇啊！停手啊！大少，咪喐啊！咪亂嚟啊！你話阿區，你做咩啊？你哋唔好過嚟啊！咪喐啊！你哋仆街，快啲放開我阿爸！你哋仆街！阿區，有事慢慢講啊！放咗我先有得講，唔係連老大都唔掂。老二，叫阿佢放咗老大。如果唔係爭大家冇人噶咋？阿區，唔好亂嚟啊！老人家唔嚇得噶，有咩意喐嘅話，連我都保你唔住噶。阿區，你唔好咁衝動啊！放咗老大先啦。你放咗老人，我哋前事不計。好啊，不過叫2條爛攤除咗條褲先。我除你老母啊！好啊，唔好喐啊！你咪喐啊，咪亂嚟啊！快啲除褲啦！除褲啊！我實斬開你狗碌噶，你條仆街！快啲除啊！嗱，除埋條底褲。啊！除啦嘛！阿修，除啦！快啲除啊！好。走啊！阿爸！姐夫，老爺，你冚家鏟，斬死你冚家鏟！明知奸定啲啊，大少！老爺，唔使驚啊，我即刻幫你叫白車啊！白車，我哋 call 白車！咁快度做咩啊？叫白車啊！係白車，快叫白車啊！老爺，睇下白車就嚟噶啦！再起你做咩啊？快啲再！大少，你唔好大少，大少你停手啊！停手啊！大少，放唔住個動啊！係人嚟嘅，好人做得兄弟相殘，你唔記得咩？你哋係親兄弟嚟噶，冷靜啲啊！死仔啊！死仔！
你哋快啲入去睇下佢啊！兩位老大，你哋我對你都盡咗做阿爸嘅責任。以後你可以穿州過省，抑或寸步難行，我都冇法子睇到咯。你好自為之啊！阿爸，以後做人冇咁衝動啊！做乜嘢事都好，要諗清楚。阿爸，我已經諗得好清楚，我計劃好晒點樣劈嗰班仆街啊！唔准報仇，阿爸，你俾人劈咗，我哋唔報仇，陸家仲有定企嘅。人氣未為氣，天氣冇定期，今次係天意。阿爸，你應承我啦，我希望我哋農家嘅子子孫孫以後都可以食餐安樂茶飯。爸，應承我啦，爸，應承我啦，應承我啦。老爺，我同阿修由細跟到你大，我哋識點做噶啦，你放心。阿爸，阿爸，叫醫生，醫生啊，快啲叫醫生啊！阿爸，你想講咩？對唔住，你哋唔可以入嚟啊！醫生，快啲啊！阿爸，阿爸，阿爸。對唔住，阿爸，阿嫂，阿嫂，老爺，華仔，老爺，我已經嚟咗啦，以後啲嘢等我嚟做，你可以眼閉。唉，龍英條友睇唔出佢咁命薄，阿區個衰仔，居然懟冧佢。你話啦，我點孭得起至得噶？咁又唔係噃，大哥。阿區今次錯有錯着，無端端借個膊頭俾你踩上一級。咩踩上一級啊？大哥，四大家族龍頭個位，你咪想錯好耐嘅咧？唉，個人你都睇到啦，潮州幫同上海幫都唔埋我堆，就算我食得住佢兩條友啊，龍英啲仔都冇咁好死啦嘛。我同阿區一早已經幫你度掂嘅啦。度掂咩啊？炒起佢咯，大佬，將佢哋全部炒起。點炒啊？將潮州佬、上海佬、農家上上下下全部一鑊熟。到時候江湖上有邊個唔叫你做大佬啊？大佬，飲勝佢。咁大杯，我點啃得落啊？得，你得嘅。大佬唔係咁易做嘅，呢杯酒唔係人人啃得落嘅。但係如果夠 call 就濕濕碎啦。
有客到，親友上前行禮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家屬謝禮。上前行禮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家屬謝禮。大叔，接我順便。真係可惜，係啊。緊 Sir，緊 Sir，坐，請坐，請坐。坐。收，我唔識講嘢㗎，我都唔知同佢哋講咩好。總之大家心照，有咩需要即管開聲。你有心啦，緊 Sir。啊，有冇叫阿聰仔翻嚟見老大最後面？有啊，阿聰仔應該到咗香港㗎，阿寶叔去機場接佢。請先。收，我而家返差館先，聽日送老大上山，我會再嚟。你有心啊！送花牌嚟㗎，得啦得啦，擺嗰邊。哦。收哥，咩事啊？白狼送咗個花牌嚟喎。收哥，收哥，咩事？白狼佢雖然嚟咗，係你有冇通知華仔？係。收哥，收哥點啊？咩事？白狼嚟咗，冚家產啊！我斬佢嘅狗佬！家偉，你唔好咁衝動啊！係咪想連我都要死埋啊？大哥，冷靜啲，有咩事遲啲先算。唔好亂嚟啊，收哥。我哋唔係唔受歡迎啊嘛！憑我同龍家幾十年嘅交情，我而家嚟上住香，我諗唔會有人阻止啩。有客到，賓客請留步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。雞兒冇啊！細仔，做乜咁勞氣啊？係咯，你哋應該傷心至啱㗎。唔好咁啊！你條僆殺死我阿爸，你嚟攞經啊！誒，唔好噏得出就噏啊！仆街！你再唔走，我斬開你狗佬！你老母啊！家偉，你哋唔好喺度咁嘈啊！你阿爸一唔喺度啫，就咁失禮人啦咩？阿媽，我要你收聲啊！你老豆屍骨未寒，仲瞓喺裏邊啊！你係咪想將個靈堂反轉，等我去都去得唔安樂啊？我就想阿爸去得安樂，我要對冧條仆街！家偉，你哋同我拉佢入去啦！大哥，等佢喺老豆面前諗清楚，佢咁樣做法對唔對得住佢個老豆？奶奶，大哥，都係阿嫂你得體，我可唔可以喺老大靈前
上住香啊！多謝。龍英啊，龍英，我哋相識幾十年，估唔到你咁就去咗。我白狼都戥你高興，你臨死嘅時候仲有仔送終。不過個天好公平嘅，你自己種落嘅業，一定有人同你受嘅。你安息啦。送客，請。你唔使送，我會走。話晒都係兄弟嘛，點解要冇人性嘅？老爺，你平時都夠串，我今日要你冇仔送終。你走先啦，我哋掩護你。走啦，走啦，快啲走啦！叫人去追，你哋快啲追，一個都唔好放過。係。你嘅計劃真係好。
上車，快啲幫手拖阿媽啊！你點啊？走甩咗兩件。唉，咁論盡嘅，入邊點啊？入邊梗係掂啦。嗱，你聽住啊，你放啲風俾新聞界，話白狼同龍英班馬大火拼。係，仲有啊，走甩嘅一個都唔好放過。係，啲差佬就嚟㗎啦，快啲走。阿 Sir， 咩事啊？前面條路封咗，行第二度啦。發生咗咩事啊？前面嗰間殯儀館名流龍英嘅靈堂大屠殺，好大件事啊！你想去邊啊？我有親人喺入邊，我要睇下。你叫咩名？有啲咩家人喺入邊？我姓龍嘅。冇錯。誒，鐘姐。緊 Sir。師兄啊，我啲老友嚟嘅，唔該。緊 Sir， 咩事啊？過嗰邊先講。我哋走啦。寶叔啊，咩事啊？冇問咁多，你上車先啦。寶叔，你哋一定有事瞞住我。究竟咩事啊？靈堂大屠殺，淨係你阿媽同華姐走甩咗咋，其他人全部死晒。聰仔，聰仔，啊，聰仔！媽，你冇事啊嘛？我頭先發咗個夢，見到聰仔俾人打死啊！媽，你放心，聰仔冇事，寶叔一定會照顧佢㗎。你放心。媽，我一揾到佢哋，即刻送聰仔返英國讀書。你唔使咁擔心。華仔，你手點啊？我冇事。媽，我好唔安樂，要你屈喺啲咁嘅地方。華仔，阿媽咩苦未捱過啊？日本仔打到嚟嗰陣仲慘啦，何況係而家？只要你仲喺我身邊，點辛苦我都唔怕㗎。媽，等風聲冇咁緊，我就同你翻上岸。休息下。媽，你瞓啦。收晒。喂，黐咗啦！大家食飲。喂，影翻件啊！好啊！快你財財勢地啊！4、8、9，唱埋3點飲啦！咁齊人飲啊！喂，居哥，喂，埋嚟坐，埋嚟坐。哎，靚女！喂，大家好佢。喂，仲有啲手尾未清嘅喎。唔係嘛，搞掂晒啦。係啦。搞掂咩啊？仲有一件啊，英國翻嚟嘅咧。仲有件？係啊。啊，地址啊。匿埋喺舊別墅喎。係啊，送埋佢去見老豆啦。包好搞掂啊！嚟，飲杯。飲啖啦。
你冇事啊嘛？跟我嚟，你走嗰邊。快走！快啲！點解寶叔咁耐都未嚟㗎？應該到㗎啦喎。一到碼頭你即刻上船啦。寶叔啊，咁你咧？我有分數㗎啦。嗯？喂，嚟咯！我頂住佢哋，你即刻上船啦。寶叔，同埋我走啦。你走先啦。寶叔咁遲嘅？冇講咁多啦，即刻帶少爺走啊！寶叔，走啦，落車啦，快啲走啊！唔使理我啊！寶叔，寶叔，一齊走啦，同埋我一齊走啦！寶叔，寶叔啊！梗係趕盡殺絕。快啲走啊！唔係趕唔切㗎啦！寶叔，咦？謝謝啊！老板，請問一下啊，庇護役在哪裡啊？庇護役啊，就在前面左轉啊！哦，謝謝啊。哇，那这点够了啊！你罩得住？你厉害！我老牛在这里混20多年了，从来没有唬过人啊！你是第一个啊，让我佩服的人。来，来，你们不要一直灌他酒嘛。大嫂，你放心啦。仁哥虽然才从香港来这里啊，没有多久了，可是啊，他很有办法的啦，对，他很有苦水的啦。来，花姐，螃蟹一不要了嘛！牛大哥。阿文，你看你今天又喝那么多。
聰仔，點會嚟嘅？咩事？講。阿爸死咗。咩話？阿爸死咗。出去先講。那么早就起来了，还得想香港的事。毕竟我跟龙家有20几年的感情。那你会不会丢下我一个人回香港去呢？你放心，等我把龙家的事办完之后，我会立刻赶回来的。这是我的家。答应我，你一定要回来。阿生，嚟放上啦，好正噶，哎呀，咪阻住啦！阿生，咩事啊？放上啦，我啲女啊好正噶。咩嚟㗎？我係 sales 嚟嘅。咩 sales 啊？鳳爪啫啩？咩鳳爪啊？搲嘢俾雞啄啊，龜公。徐生，你今年參選嘅主題政綱係咩咧？請你發表下。係咯，好，請你講下。今次嘅主題係除三害。徐哥呢輪巴閉啦，上鏡率仲多過周潤發。喂，佢話除三害，除咗佢，我同你，咁咪冇得咯。呢啲叫港人治港，有佢講冇人講。呢個衰神平時有10幾個馬仔保護住，要埋佢身，我睇唔係咁容易。而且佢每日嘅生活習慣都唔同，估計唔到佢會去咩地方。除咗啲公眾場合冇機會落手，喺公眾場合落手，我怕。放心啦，唔係逼不得已，唔會同佢硬冚。而家最緊要唔好俾佢哋發現我哋。邊個啊？哦，我係華記娛樂機構嘅公關啊。
咩事啊？冇，我帶咗鐘左紅、林青霞，仲有張曼玉嚟介紹俾大佬你識啊！我唔識佢哋嘅喎。大家做下 friend 啫嘛，我最多收少啲介紹費啊！佢哋個個功夫一流，玲瓏浮凸，你中意點玩就點玩。你講咩啊？貴公嚟啫，趕佢走。走啦，皮條佬，我哋唔要啊！啲女個個都好正㗎。喂，大佬啊，你未試過你唔知㗎咋？喂，最多收少啲介紹費啊！佢哋個個好似電影明星咁㗎喂。佢都唔怕衰喎，男人老狗靠女人食飯，仲喺度死纏添。等我趕住車。你開門先啊！你知唔知衰㗎？聰仔，四哥，聰仔，華仔，見翻你真係好。四哥，入嚟接傾啊！我攞嘢俾你飲啊！華仔，你隻腳。四哥，點解你隻腳會咁啊？我呢隻手，呢隻腳，就係上次大屠殺嘅時候，俾班仆街搞成咁嘅。阿娶你個仆街！今次我同倫哥翻嚟，就要同龍家報仇。唔得，我唔准你提報仇呢兩個字。點解？你冇資格講呢句說話。你嘅責任就係讀好你嘅書。我報完呢個仇，一定可以完成學業。你憑啲乜嘢報仇啊？你由細到大，未打過一次架，未開過一次槍，你點同人練啊？懵仔，係我係懵仔，我蠢，我笨，但我唔會做我冇骨氣嘅仔。我一定要同龍家報仇。如果你要報仇，就係忤逆仔。我好清楚喺阿爸臨死嘅時候吩咐過啲乜嘢。佢話唔准我哋報仇。我而家係龍家嘅長子，我話唔准你去就唔准你去。你姓龍，唔通我咪姓龍咩？你連一個跛佢都打唔贏，你點去報仇啊？人係會變嘅。冇錯，呢件事係你龍家嘅事。我雖然唔係姓龍，但係我都一樣要報仇。你講我唔想報仇，我點解要做扯皮條啊？我點解要咁忍辱偷生？我為咩？我都係為咗阿媽啫。如果我去報仇，我會有命翻嚟咩？阿媽嘅病又未好，佢咁需要人照顧。如果剩翻佢一個，你哋話點算？點算啊？華仔講得啱，我哋睇下你媽先，行。喂，邊位啊？阿佢，我係阿徐啊！我收到風，龍家母子匿埋喺避風塘。你聽日搵人去睇睇，係真嘅，懟冧佢哋，係咁啦。你知唔知？阿媽晚晚都夢見你，佢好掛住你。我都好掛住佢。阿媽本身有病，而家仲要佢屈喺呢啲咁嘅地方，我哋做仔嘅真係不孝。
四哥，邊隻係啊？嚟，藍色嗰隻就係啦。哇！咁都有嘅？四哥，隻快艇停喺阿媽隻船度喎。多謝280蚊啦。或者你哋唔好飲㗎啦，飲咁醉，大家唔好學人飲多啊嘛。多謝成哥啊，拜拜。喂，你醉啦，醉咗啦。喂，輪到我同你飲啦喎。你唔怕好似佢咁醉咗？咁怕啦，飲晒佢。大佬啊，大佬，冇嘢㗎啦，走啦。唔好理佢咋。你唔好搞住我，搞住佢。你自己走啊！我哋飲過。走。喂，好啦，走啦，少少啦，走啦，我少少，你又少少啊！飲，先飲晒佢喎。咁醉啦！喂，你做乜嘢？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喂！馬仔喺邊度？快啲講！唔知啊，講唔講啊？講啊！OK， 你滿意得㗎啦，1個鐘頭同你搞掂佢。呢度咁邋遢，上去寫字樓飲杯嘢。OK。鬼頭好緊張啲貨，叫班手足爽手啲。我 check 得好緊㗎啦。喂，大佬要上嚟啊，開酒啊！
呢邊，大佬。請坐。係咪呢度？係啊，撳鐘就開門。就係咁簡單。係。好，你去撳。就咁咪標重踩啊！去。換一個閉路電視。死婆！聰仔，你嗌佢喺前門入，或者你跟我嚟。冇玩嘢啊！小心啲。聰仔，我啊，開門啊！區哥咁夜翻啊？區哥今晚飲多咗。係啊。哦，係啊。喂，區哥啊，行錯路啦！知道錯啦，仲唔帶路？唔好亂嚟啊！阿翠喺邊度？喺邊度啊？講啊！嚇！大佬啊！區哥俾農家啲人挾持住啊 What happened？ 大佬啊，我哋點做啊？大佬啊，咁點啊？懟冧佢。冇事嘅，飲杯。Cheers。Hello。阿翠喺樓上啊！阿翠喺樓上，聰仔咧喺出邊。冇事嘛？而家都係翠，打兩道走。上去啦，我哋掩護佢。抌低槍，聽唔聽到啊？
全部入嚟！慢慢